咁就啱啦，要你兩位咧幫下我手至得啦。啊，唔好講咁多字，出去飲茶先傾。啊，邊個請啊？我請啦。好啦。誒，你嘅油菜啊！阿成哥啊！喂，嗱，你係老實講句啦，你喺度開檔咁耐，生意點啊？每個月啊揾到2餐啦。咁都幾好啊！點會好啫？阿成哥啊，而家成個身瞓晒喺度啊，咧晚晚捱更抵夜，先至揾雞碎咁多錢喎。而阿成哥咁嘅人才啊，邊度揾唔到啊？唉，冇法咧，你都知啦，呢度來來去去都係嗰班人幫襯嘅。人下定啫，價錢唔定噶嘛。你即係話加價？係咯，可以㗎。我諗啊唔得嘅，而家香港地啊，樣樣都話加價，個人啊已經捱到好似個積咁㗎啦。咁我再加價就係樣樣加先至好啊！而家啲人啊，對加價已經麻木晒㗎啦嘛，咁你咪乘機加啦，實冇人反對嘅。我啊驚啊加咗價嘅時候冇人幫襯啊嘛。咁你就放心都得啦，你係獨市生意嚟㗎嘛，即係好似電費加價一樣啫。唔通加咗電費啊？我哋唔用電咩？咁啊係噃，咁啊係咁以，我睇加5毫咧嚇，加5毫咁少啊？加個1蚊啦。唔好咁多啩，係咁以5毫得嘅咧。唔得，一定要加到1蚊。嗱，如果唔係啊，你第日租約滿嗰陣啊，我叫啲業主唔同你續約㗎。咁啊。我好啦。喂，整咩鬼啫你？叫佢加咁多嘅？如果唔加咁多啊，但係我哋人哋冇生意噶嘛。係喎，係啦，阿雄哥啊，咁我啲魚皮咧，咁啊由5毫咁啊加到1蚊噶啦噃。唔得，加7毫啊，7毫啊。7毫啊，7毫啦。你整咩鬼啫你？突然間又叫佢加咁少？你唔知噶啦，第日啊人哋要同佢攞魚皮啊嘛。又係喎。喂，阿成哥啊，睇數睇數。好啊，走啦。成為8蚊咧。冇搞錯啊，2碗麵8蚊6蚊啫嘛。我由而家起加咗價嘛。雲吞麵啊！我成碗麵啊都好啊，雲吞嘅。多謝。係咁噶啦，而家樣樣嘢都加價噶啦。點解個個都係咁講嘅？咁咪點啫？除咗嗰啲有交通津貼啊、房屋津貼啊，月入萬幾2萬蚊嘅人先唔會咁講嘅啫。老細，睇睇數。好啊。 8蚊咯。成為12蚊啦。喂，老細，我哋聽晚未必嚟宵夜噶喎，咁快計埋聽晚嘅數咯。咁啊，聽晚啦。嗱，2碗麵8蚊，油菜4蚊，咁啊12蚊啦。碗麵4蚊碗啊？4蚊啊！各位你哋唔知噶啦。哎呀，而家啲麵又加價，豬肉又加價，火水又加價，我唔加價唔掂噶嘛。咁你一向嘅賺開錢噶啦。嗱，咁啊係，不過賺得唔夠多啊嘛。因為錢多啊。喂，嗱，阿雄哥嚟啦，你問下阿雄哥，我加價啱唔啱？唔啱，你話啦，何先生。各位，嗱，我認為成記咧呢次加價咧，的確係絕對唔合理嘅。唔係咯，我哋以後冇幫襯佢，幫襯啦。好，咁夜晚你哋邊度去訂宵夜喎？我淨係預食。咁就唔使驚，隔離街有間人記飯店，聽日就開幕啦。你哋去宵夜咧，記得去人記飯店啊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哇！多人咗，這邊幾件有關燈泡嘅啊！好快啦！揾啲咩食啊？應該大哥，會食啊！細勇，你執笠啦！咁你呢檔嘢獨市生意喎。乜我呢檔嘢啊？而家你哋都係股東嚟噶嘛？喂，
而家我哋咧就變咗獨市生意啊，分分鐘可以加價噶啦。仲唔使你講咩？嚇咩話？一個人客都冇？唉，我嚟睇下啦。喂，整咩啫？哎呀，人話加咗價之後咧，冇人幫襯喎。車有乜理由啫？佢哋要宵夜噶嘛。睇下先啦。乜離譜啦，真係。哎，老豆媽，整咩啊？你攞咁多嘢？燒蒸蛋同阿有糕仲批發啦，有麵包有麵，仲有餅乾牌，好多嘢賣㗎。好，對。點啊？我到我啊，買啲宵夜啊！我哋永不加價㗎。